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香草薯蓉消炎湯。歡迎大家收睇智人身心健研習社頻道。我哋嘅理念係智啟身心，人合內外，致力於為大家帶嚟優質嘅身心健康知識。好，今日介紹大家做一個保健嘅降低發炎嘅消炎嘅湯。咁材料咧就有洋葱、薯仔、蒜頭、rosemary 同埋雞湯。咁咧做呢個蒜頭咧就要搣咗個頭嗰度啦。咁落少少油落去。咁我就用呢個牛油果油。咁你哋可以用欖油都得嘅。咁咧就倒少少油落去咧，跟住點咧？跟住就要放落焗爐度200度40分鐘。咁你點咗個焗爐咧，咁就可以放入去噶啦。咁將啲蒜頭咧包咗2嚿，咁喺度咧就冚埋佢，焗佢大約40分鐘啦。烤過後嘅大蒜硫化物，蒜氨酸轉化出嘅活性成分，能夠有效抑制促炎細胞因子。薯仔做批皮梗係洗淨佢批皮。咁薯仔咧就切，咁洋葱梗係剝晒皮啦，搣乾淨佢啦。薯仔就切粒粒。切成粒粒，大約咁大到啦咁切完咧就擺水度浸一浸佢洋葱富含褐皮素，係一種極強嘅類黃酮抗氧化劑，能夠清除自由基，阻止發炎物質喺組織中擴散。洋葱切粒咧就切得粒粒，大約咁大粒就得噶啦。OK。咁啲蒜頭就焗咗差唔多40分鐘啦，咁攞出嚟，咁拆一粒粒，拆晒佢出嚟咁就係落少少油啦高品質嘅橄欖油咧就含有橄欖油刺激素，佢嘅消炎機制咧同布洛芬咧係好相似嘅。好，先將啲洋葱炒香佢先。呢度係2大個洋葱切咗粒嘅好，炒到咁上下，炒到聞到洋葱香味啦，落埋啲薯仔落去，咁就落埋頭先啲焗好咗嘅蒜頭，加晒落去就繼續炒，落埋呢個 rosemary 迷迭香咧，內含迷迭香酸同埋鼠尾草酸。科學證實咧，能夠直接抑制呢個 COX-2 酵素嘅基因表達。慢慢炒勻佢炒勻。好，炒到咁上下就加雞湯。基本上加到啲雞湯啱浸住咗嗰啲薯仔、洋葱咁就未足一盒嘅，大半盒到啦咁啱浸晒佢，咁就得噶啦。咁加雞湯之後咧，冚蓋，好啦，咁開始滾咗之後咧，就將個火收返細，用文火煮。
咁咧就煮到佢哋熟晒，唔使煮到啲薯仔溶晒嘅，因為陣間咧就會擺落個攪拌機度再攪嘅嚇。咁攤翻凍啲先啦，而家煮咗差唔多10幾20分鐘啦，20分鐘到半個鐘頭到啦。咁就煮到佢熟晒，咁攤翻凍啲先擺落個 blender 度。好，煮好放涼咗之後，就一殼一殼咁拔落個攪拌機度。咁打完之後咧，就攞翻出嚟，用個不鏽鋼隔網隔翻佢，隔咗出嚟咧，嗰啲湯就會幼滑啲咯。咁同埋因為有啲rosemary 嗰啲咧，未必打得碎嘅。咁咧打唔碎嗰啲咧，就隔翻出嚟個湯會幼滑好多。就如此類推，成個隔晒出嚟咧，飲嗰時咧係咁以再翻熱一下，咁就得噶啦嚇。咁見到有啲渣嗰啲撈落嗰啲，咁隔咗佢啦，咁隔完出嚟嗰啲咧就好幼滑噶啦。咁將佢打完晒就隔晒佢，咁可以擺入雪櫃都得嘅。咁飲用嗰時出嚟再整翻熱就得噶啦。呢兜就係攪完隔完嘅，咁就好滑嘅嚇。已經翻滾完啦，咁我哋食嗰時咪再滗翻出嚟擺個碟度咯，係啊。咁咧擺靚仔啲咧，就擺翻條 rosemary 上去啦。咁好似我中意用呢個黑胡椒嘅，飲用嗰時咧就可以再加啲黑胡椒上去就得噶啦。咁咧落啲黑胡椒，咁飲得噶啦嚇。喺呢度，我再次多謝大家收睇智人身心健研習社頻道。如果今日嘅分享對你有幫助，敬請訂閱我哋嘅頻道，亦都唔好忘記點讚同分享俾你嘅朋友。你嘅鼓勵就係我哋最大嘅動力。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